126萬8就可以喺我哋華發入手一套大裝修嘅別墅，仲係單邊位喺我哋2期嘅紫藤苑嘅最山頂上，嘅係196方，上下有3層嘅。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啦。咁呢個位置空間咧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呢個大廳咧就比較闊啦，而且咧闊度咧都係夠晒大嘅。你睇下呢個闊度靚唔靚啊？而且廚房嘅空間都係可以嘅，咁就喺裏邊嘅。咁目前咧業主喺度住嘅，所以咧嘅擺嘅嘢咧都係比較多啲嘅。我哋呢個格局嘅好處咧就係1樓有房間嘅，咁平時父母一齊住嘅話，1樓有間房就方便好多嘅。哇！2樓呢個大客房有大嘅落地窗喎，呢個位置咧就整咗一個休閒嘅空間啦。2樓一共咧係有2間房同一個洗手間嘅，隔離呢間房嘅話係我哋嘅公主房喎。負一層嘅空間咧係接近80個平方嘅，而且係4米零一個層高嘅。後期你整翻影室係非常之靚噶。咁我哋呢一套咧係最山頂上嘅，目前咧都係整個華發性價比最高嘅一間，仲係帶埋裝修單邊位，126萬8就可以入手啦。咁首期嘅話俾到15萬，月供嘅話4000零蚊就可以咯。如果你都想喺華發執筍盤嘅，咁就嗱一聲過嚟睇翻呢一間啦。